好，記住呢條。咁咧佢有個rectangular coordinate system 啦，咁有兩個 graph， 一個就係 y 等於 log base a x 啦，一個就係 y 等於 a 嘅 x 次方。好，咁我畫圖先。好，log 嗰條 graph， 呢個就係 y 等於 log a x 個 graph 啦，跟住呢一個就係 y 等於 ax 嗰條 graph。好啦，有一樣嘢好緊要嘅，有教不過好少用到，就係佢哋呢兩條線咧係會有一條 axis of symmetry 嘅線，就係 y 等於 x 嘅線，呢個一定要知道。好啦，咁我哋再睇埋落去咯喎，咁咧佢就話啦and the x-axis咦唔係喎，呢兩條線係會 cut 嘅喎，咁所以個樣就唔係呢個樣啦。嗱，呢條線會 cut 到呢條線，咁所以咧呢個樣佢哋完全 cut 唔到嘅，佢哋對稱。好，咁啊要拆咗佢咯喎。好，咦？除咗呢個樣，仲有咩樣啊？仲有咩樣啊？就係佢哋當個 A 係喺0同1之間嘅時候，當 A 係0同1之間嘅時候，好啦 ，log ax 就唔再係頭先嗰個樣，唔再係呢個樣啦。佢咧就會變咗做一個咁樣嘅樣。咁呢個就係 log ax。咁而呢個 y 等於 ax 咧，佢就唔再係咁嘅樣啦，唔再係咁嘅樣啦，佢就會調翻轉，佢就調翻轉呢邊嚟到呢邊係會越嚟越細嘅。咁呢個就係 y 等於 a 嘅 x 次，又相交點啦，又相交點。好，仲有一樣嘢，頭先講啦，佢哋會有條對稱軸嘅。咁咧，就算 a 係細過1大過0啦，呢個對稱軸仍然存在嘅。咁即係話佢哋個 intersection point 就係喺呢一度。然後咧，佢 cut x-axis 係 q， 即係 q 喺呢度。q 嘅坐標好簡單啦。log 幾多係0啊 ？log 1係0，所以呢個10嚟嘅。咁呢個 p 咧，因為佢係喺嗰個 y 對 x 條上面，所以咧佢兩個數字係一樣嘅，咁就會容易做到。好，咁第一樣嘢就係1細過，1係 a 細過1，咁呢個啱啦。頭先我哋做 a 係大過1嘅時候，畫嗰個圖兩個係唔會有相交點嘅，所以1一定唔啱啦。所以1一定啱啦。好啦，第二樣嘢 OQ 係會大過 a。咁 OQ 係1嚟嘅，咁就同第二個一樣，所以咧呢個都會係啱嘅。第三個 OP 因為 POQ 呢一隻角會係45度，我哋用翻 m 等於 tangent theta 呢件事 ，m 等於 tangent theta 呢個係 theta。呢一條 y 等於 x 嘅線，頭先我講啦 ，P 會喺呢條線上面嘅，因為佢哋對稱，相交點就會係翻個對稱軸上邊。咁 therefore tangent theta 就會等於翻個 slope 係1啦，所以 theta 就係45度，所以咧呢個都係正確嘅，所以答案咧就係 D 啦。